好啦，嚟到成個 trip 嘅 day 5啊，台東嘅 day 3，一朝早咧就出發去買早餐啦。呢間咧就係民宿啊，由民公社 Hostel Who Knows 啊。我手邊咧呢間就係女仔房啦，細間啲嘅。呢個咧2樓咧呢邊咧就係大房啦，就係我頭先瞓嗰間啊，12個床位嘅，又有戰機啦，好多戰機嘅。好啦，等陣間就喺度出邊食早餐啦。而家係買水煎包。好啦，今日咧早餐咧就食呢個台東小半水煎包啊。咁啊唔食蛋餅啦，食咗好多蛋餅啦。咁啊水煎包咧就喺度整緊啦。咁啊要等啦，等多一陣啦，5至6分鐘咧就有呢個水煎包。好啦，啲水煎包好靚啊，點解？如果而家等咧，要等到9點3啦，好有心機整㗎。而家咧就沿住呢個9號線啊，南迴線，就向呢個多良車站進發啦。哇！呢個海景咧靚到咧，呢個係新線嚟㗎，上面咧就係舊線。哇！睇下呢個海景靚到咧〜哇！呢個南迴線咧真係好靚，望住咧成個太平洋咧咁樣揸過嚟。哇！前面咧就係嗰個沙灘啦，應該就係嗰個資本海灘啊！哇，好靚啊真係，成個海浪線。嗰名 S 灣咧，等陣間就可以影到呢個 S 灣啦。好啦，就向呢個多良車站進發，揸咗咧大半個鐘頭車，就嚟到多良車站啦。今日嘅第一個景點，不過咧因為機車唔上得去嘅，咦上得去好似。而家咧就行上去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沿住呢個斜路就上呢個多良車站啦。哇！今日咧超級好天啊！呢個岸邊咧超級靚啊！上面咧車站真係冇得停㗎，所以咧停呢度，咁啊行少少斜路上啦。哇！再睇下呢個沙灘景真係超靚，上到車站仲靚啦。終於到咗多良觀光車站，不過咧就要收費嘅，就咧收翻呢個10蚊。好啦，呢個多良車站，等陣間咧望翻呢個火車時刻表，10點48分啊！有架車咧喺呢個太麻里方向咧向呢面進發啊，所以咧10點48同埋11點07分咧都有車啊，所以好多火車咧會停靠呢邊啦。所以但咧個個都會睇住呢架火車經過啊！哇！呢個車站真係幾靚。好啦，火車經過啦。好啦，啱啱咧，個個咧都拍呢個我愛多良啊！陣間咧又有58分咧，又有架火車咧，由呢個相反方向啦。由翻呢個南部上翻去太麻里方向。好啦，又有架火車過嚟呢邊啦。
火車嚟啦！我呢架咧區間嚟嘅。頭先嗰啲咧就自強嚟嘅，呢架區間啫。咁啊嚟到多良觀光車站咧，喺收費處俾10蚊清潔費之後咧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咧首先就通常就上去呢個台啦，就有呢個鐵路時刻表可以 check 下咧幾時有火車經過呢個多良車站啦。左手邊咧就係金輪，右手邊咧就係龍溪。咁頭先咧。啲火車就喺嗰邊嚟啦。如果係龍溪方向，如果咧係呢個金輪方向咧，即係太麻里台東方向咧，就係呢邊嚟啦。咁啊，嚟完呢個多良嘅車站牌之後咧，就嚟到呢個多良車站嘅小賣區，同埋咧呢個I Love 多良嘅打卡點啦，超級多人咧喺呢個多良車站嘅I Love多良打卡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啲人經過火車經過之後咧，就冇人喺度噶啦。啊，今日咧真係天朗氣清，呢個多良海灘幾靚。呢條咧就係南迴公路啦，一路向南咧可以去到呢個屏東噶。頭先咧就腳呢個火車窿啦出嚟啦。啊，呢個海景真係靚到咧！嚟到多良車站，全台最美麗車站啊，梗係要影多啲靚相啦。再近距離睇下呢個。多良車海灘靚到咧，好啦，再近距離睇多次啦，睇埋呢次咧就去呢個野溪溫泉、金輪野溪溫泉啊，同埋吊橋。哇！呢個自己搞錯咗，呢個咧唔係魯拉克斯吊橋嚟㗎，呢個咧普通一個紅色吊橋嘅啫，因為都未到呢個金輪野溪溫泉啊，擺咗個烏龍，而家再去呢個魯拉克斯吊橋先。原來呢條紅色橋咧就係去呢個金輪溫泉觀光度假村嘅。咁咧應該呢度咧下邊咧就係金輪嘅野溪溫泉啦，等陣間咧睇完呢個魯拉克斯吊橋咧，就落去呢個溫泉度玩下先。點解咧？等陣間條吊橋叫做魯拉克斯吊橋咧？呢度亦都係原住民嘅地方嚟㗎，魯拉克斯部落，所以咧歡迎回家 ，Welcome home 啊！又係見到咧啲原住民嗰啲嘅雕刻啦，魯拉克斯部落啊，跟住咧好似琴日。喺呢個小野樓附近啦，嗰個巴沙瓦利啊，又係有呢啲咁嘅台嘅，好中意呢啲原住民咧有呢啲台做表演嘅，我好中意咧台灣嗰啲原住民嗰啲咧雕塑咧真係好靚，小米學堂呢個咧成個魯拉克斯嘅。而家就向呢個魯拉克斯吊橋進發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魯拉克斯吊橋啦，魯拉克斯部落嘅地方啊。咁啊，架機車咧就可以泊到呢個吊橋嘅入口啦。哇，紅色嘅吊橋好靚啊！好啦，呢度有少少介紹啦，魯拉克斯吊橋。咁啊，民國44年起嘅啫，1955年啦。
咁啊，村民驕傲嘅地標，亦都係村民嘅共同回憶。98年咧遭到嘅8·8風災咧無情摧毀啊！咁啊，團結咧極力重建，咁啊，終於咧喺呢個10年嘅9月，即係呢個冇耐咯，彩虹吊橋咧，連埋呢個金輪溪啊流域啊，哇！真係唔係好耐啫，其實重建咗差唔多20年啦。哇！呢條吊橋都8·8風災都有影響。好啦，而家就行去呢個魯拉克斯吊橋入邊，睇下咩環境啦，睇下呢個金輪野溪啊！都真係鋪得幾靚喎，重建咗之後。好啦，行過呢個魯拉克斯吊橋，就見到啦呢個金輪野溪。兩邊嘅環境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咧就行咗嚟呢個吊橋嘅另一邊啦，好短嘅啫，呢條魯拉克斯吊橋。如果去呢個金輪野溪溫泉咧，就要喺頭先嗰個金輪大街見到呢個以立溫泉民宿咧，就落嚟，就喺呢個路口泊架機車。咁而家就落去睇下條野溪溫泉係咩環境啦。好啦，好近距離咧睇呢個金輪野溪溫泉啦。不過咧頭先經過咧，見到一個台灣本地人啦，佢話咧呢段咧就冷水嘅，如果真係要浸溫泉咧，就要去到上游地方啊，先至係溫泉水啦。好啦，真係咧摸過呢啲水咧凍㗎，唔係溫泉水嚟嘅，溪水嘅啫呢度。成日咧睇到 IG 好多台灣人咧去揾呢個秘境野溪溫泉㗎，不過咧呢個咧就唔係啦。不過咧睇到啲溪水流動都幾靚㗎。呢段咧望翻落去南迴公路，呢度又有個火車站嘅喎。入邊咧就係呢個金輪溫泉啦。哇！呢個藍莓啊，海天一色啊，真係哇靚到呢個海洋，哇！真係靚到咁一聲，哇！真係靚到咧，藍啊，全藍啊，全藍色，非常靚。見到個火車行啦，呢度咧就係頭先嗰個南迴公路啦，連綿不絕嘅，哇，非常正啊！南迴公路而家去太麻里啦，哇，又係呢個。頭先去多良車站嘅時候咧，已經經過呢個太麻里地區農會㗎啦，好多生果賣㗎。咁啊，而家入去咧行個圈，而家1點幾啦，冇晒嘢賣啦已經。今朝咧10點幾見到仲係好多嘢賣㗎，而家冇晒咯，拆檔咯。係啦，今日咧南迴線嘅多良太麻里。食 lunch 地方咧就係呢個基菇食堂，似菇啊！冇得食啊！老闆娘話做團餐啊，冇做便當啊，要再揾個嘢食啊，好可憐啊！啊，天口熱啦，都係食個湯麵算啦，唔好食咁飽啦。
如果唔係咧，就想要叫埋個水餃嘅，又想食炒飯喎。不過咧，都係食牛肉麵先啦，士官長牛肉麵啦。好啦，冇得食呢個慈姑食堂啊，轉嚟呢個火車站旁邊嘅士官長啊牛肉麵啊！哇！呢個中華民國陸軍專科學校校友總會嘅，原來嗰啲叫士官長啦。咁啊，2點收啦，而家咧1點半啱啱好入到嚟咧。咁就有呢個滷味啦，同琴日一樣啊，都有炒飯食嘅，不過最有名就牛肉麵啦。好啦，坐入去先。呢個士官長牛肉麵咧，有啲牛筋喎，牛腩唔係好大嚿啫，細細嚿。麵咧都係粗麵嚟嘅。不過咧有班台灣地道阿叔阿伯阿嫲喺度傾偈，好嘈啊！好啦，不過呢啲小店 OK 啊。我頭先嗰間咩4學士嘅姊妹店啊，大間，我中意小店。喺呢個士官長嘅牛肉麵度啊，又見到有媽媽嘅，瞓到好冧啊！終於醒啦，係咪啊？終於醒啦，係嘛？士官長牛肉麵貓貓，頭先咧瞓緊覺，而家俾我嘈醒咗啦。咪入去廚房揾嘢食啊！好啦，食飽之後咧，就去呢個太麻里火車站，就喺呢度上去嘅啫，幾分鐘車程嘅啫。呢個咧就係呢個太麻里平交道啦，呢個 Slam Dunk 啊，男兒當入樽，櫻木花道咧嗰個景點啦。望翻落去咧就係呢個太平洋海岸啦，所以咧喺上面影翻落嚟咧就好靚啦。而家喺下邊影相咧就冇乜特別啦。呢個太麻里火車站附近嘅農田啦，應該係咪就係釋迦嘅生產地咧？因為成個台東嘅生果特產就係釋迦。頭先呢個藍莓線咧揸落嚟咧，一路都係釋迦嘅鋪頭，一籃咧就100個，唔係100蚊啊，一籃100蚊。仲係好多人咧排隊等影呢個平交道啊！好啦，呢個咧就係呢個鐵路平交道啦，一按二推三跑。嗰邊咧就係呢個太麻里火車站啦。呢度咧就係個火車，再落去咧，呢個太平洋啦。好啦，響晒警報啦，準備咧有火車就經過。係啦，準備有火車經過啦。咁就完成咗佢嘅
命啦。好啦，太麻里火車站，望住呢條通向太平洋嘅道路啊，真係幾靚嘅，就係呢個太平洋海岸。望返住咧，上面就係呢個太麻里嘅車站啦。如果唔揸機車去呢個平交道咧，上開太麻里車站側邊呢度咧，已經有一個好清晰嘅路牌，寫住櫻木花道噶啦。而呢條路咧都可以去到平交道嘅。喺個火車站咧都整咗呢啲咁嘅裝置藝術，俾大家咧喺度拍照打卡嘅。呢個咧係屬於呢個台灣嘅藝術家武玉玲製作嘅《我輕輕聽》啊，金屬結構嘅鋁線同埋塑膠繩而造成嘅。咁啊，配合呢個太平洋嘅景色，咁啊，梗係非常之靚啦！好啦，揸落去呢個。行駛400公尺後，向左轉進入南迴公路台9線。呢個太麻里車站啊，一路揸落嚟，向住呢個太平洋啊，呢條路咧真係好靚，好有呢個日本 feel 真係。哇！呢個拍攝呢個海洋 S 灣真係靚到咧，哇！揸咁辛苦上嚟咧，完全值得啊！呢個海洋 S 灣靚到爆炸，哇！揸下機車嚟到呢個海洋 S 灣，正啊！要落大架先至唔會斜落去啊！都有啲斜喺度。好啦，而家出發返去台東市區啦，去資本海灘。好啦，呢個咧另外一個位睇呢個海洋 S 灣啊，太麻里啊曙光觀景台啊，因為呢度向東嘅台東，所以咧聽朝可以喺度睇得出㗎。不過呢個位咧就相對頭先咧冇咁高，所以咧就冇咁靚啦。如果有火車經過咧，呢度都睇到嘅喎，不過咧撞唔啱啦，唔知幾時先有火車到啦。好啦，睇下呢個太麻里曙光觀景台，去資本海灘啦，真係，哇！呢個景點正啊！華苑椰林大道喺正呢個高速公路隔離，10幾棵椰樹，咁就變成一個景點啦，正啊！同呢個北海道咧、美瑛啊、富良野嗰啲一樣啊，求其咧喺個大草原咧揾棵樹咧起個名啫，就又可以做景點啦。由呢個椰林大道望翻向呢個太平洋方向咧，其實就真係幾靚嘅，因為咧基本上面對住啊呢個台東嘅太平洋，再加上藍天冇雲啊，影乜都靚。仲有啲時間嚟埋呢個太麻里鄉三和海濱公園先，即係海洋 S 灣嗰個沙灘啊，咁靚咧，去睇一睇先。唔係咁多樹遮住咧，個海灘應該都幾靚嘅，不過咧可惜俾晒啲樹遮住咗。好啦，呢個三和海濱公園可以不理啦。不過咧，應該呢度係呢個捕魚嘅地方啊。見到咧好多啲漁網喺度啊。
應該咧佢哋作業嘅地方啊，呢度好多咧修理漁網，三和漁場啊，叫做好大條魚啊！關於呢個三和漁場嚟嘅，因為呢度咧三和海濱公園原來係三和定置漁法啦，可以咧買好多唔同嘅魚嘅，有唔同嘅價錢，有官方嘅 line 添喎。好啦，而家就去呢個濕地啊，資本濕地大沙灘。咁啊，因為咧前面度咧已經係沙灘啦，所以咧架機車就唔好落去沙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差唔多4點半啦，黃昏啦，日落啦，所以呢個太陽咧喺我後邊啦。但係呢個望到佢個景咧，都係好藍色啊，好靚嘅。點睇咧？呢度都唔只有濕地嘅喎。不過咧，圍住啲欄咧，因為有羊群啊，走入嚟咧食呢個造林木啊，所以咧要啲鐵絲網攔住啊。唔係咧，啲羊咧就走嚟食晒啲林木。啲羊咁曳嘅。好啦，呢個咧應該頭先喺個山頂望落嚟嗰個海洋 S 灣啊，即係資本海灘啊。哦，好靚㗎！不過而家咧有啲煙霞啦。呢度就係頭先望翻上去嗰個山頂啦。頭先個山頂咧望翻落嚟啊，哇！連綿一個山脊喎，哇！呢個山脊都幾靚喎。一個山脊喎，呢個資本沙灘咧，同頭先嗰個濕地大沙灘咧，其實都係嗰個灣，都唔係好多人嚟嘅啫。但係頭先我就喺前面嗰個濕地大沙灘啦，都係叫資本，所以咧呢個大嘅 S 灣啊，海岸 S 灣咧，就係呢兩個。濕地大沙灘同埋資本沙灘都係資本。好啦，今日行程咧最後一個啦，由呢個南迴線翻返嚟台東市區，上呢個鯉魚山步道啊，有呢個觀景平台咧，可以睇晒成個嘅台東市區嘅。哦，行咗200幾級樓梯，上到嚟都未完啊！仲有行啊！呢個鯉魚山步道有兩個鯉手觀景台同埋鯉眼觀景台。而家去咗鯉手先，鯉魚嘅手啊，又要再行樓梯啦。好啦，上到嚟呢個鯉魚山步道嘅鯉眼啊，有個呢個鯉頭喎，鯉魚頭啊！觀景區啊，而家時間咧5點9啦，太陽咧差唔多落山咯。咁啊，有遠眺群山啦，有好多山㗎，有呢個中級山、美麗田柱山，仲有呢個小白岳都蘭山，仲有其他啲小山。啊，呢邊咧就望翻太平洋啦。都市綠肺鯉魚山，外形咧好似鯉魚得名嘅，舊名咧叫澳魚山。更正翻先，呢個係鯉手啊，鯉魚嘅頭啊，鯉手嘅觀景台啊。好啦，而家去鯉眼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鯉魚山步道嘅老樹休憩區啊。去睇下觀景平台先。呢邊咧就係翻鐵花新聚落嗰邊啦，即係台東大學啊、Sheraton 啊、鐵花藝術村啊嗰度啦，鐵道藝術村啊。呢邊咧就上翻去鯉手觀景台啦。有鯉手咧，就自然有鯉尾啦。咁啊，左手邊呢個咧就係鯉魚條尾啦。呢度咧鯉尾觀景台望翻落去台東市區嗱，前面呢個菠蘿屋啦，
鐵花新墜落嗰個 landmark 地標。紅色呢個圓拱形咧就係台東大學啦，中間夾住咧就係鐵道藝術村。呢邊咧就係南迴線嗰邊啦。呢度一路望過去啊，就係多倫車站嗰邊啦。頭先我哋資本海灘，頭先咧喺個里秀咧望到個日落，已經唔見晒咯。好啦，我都差唔多離開啦，返民宿。今日咧食呢個神仙滷味啊，麻辣燙啊，麻辣世家。自己咧攞個兜載住晒啲嘢食之後咧，就拎俾佢就滷啦。麻辣燙滷味，辣到咧骨辣、小辣、中辣、大辣。手工麻辣臭豆腐。好啦，慢慢揀嘢食。咁咧有咗個 A 餐，有鴨血啦、臭豆腐同埋大腸，再加個滷肉飯蛇滷。咁啊〜呢個神仙麻辣燙啊！好啦，食完滷味，再食多碗豆腐花先。呢個古早味啊，超級多人去幫襯㗎，啲人咧專登揸車嚟㗎。係咗個綜合嘅豆腐花，紅豆、綠豆、花生同埋呢個嘅粉圓啊，好好味㗎。寶桑嘅由來咧係台東昔日嘅古稱，原係亞美族嘅婆桑。即係咧山丘突起着舞字嘅地方，後期咧先改為呢個卑南街，所以寶桑同埋卑南啊都係一樣嘅，發源自於寶桑路上，所以咧就叫做寶桑豆花啦，只此一店嘅咋，絕無分店。